好，第七條 compound inequality 嚟嘅，咁我哋逐條解，OK，我哋先解咗呢一度本身淨係睇一條啦，就係前面呢條已經係一對嘅 compound inequality 嚟㗎啦，咁係一個 and 嘅關係嚟嘅，咁因為第一嚿嘢要細過中間嗰嚿，同時間地又細過後邊嗰嚿啊嘛，OK 係啦，咁你前面已經係一對嘅 compound inequality 嚟㗎啦，不過佢會做先嘅，OK，and 你先至再一陣間再同埋 x 大過10再做多次我話嘅一個咁樣嘅判斷咯，OK，我先 solve 咗前面嗰條先。OK，咁睇下先咯，x over 2加 x 加1 over 3就細過等於 x 減1嘅同時間地拆翻開兩條啊，x 減1細過1/2，x 減1/4咁樣樣。OK，好快咁 solve 咗佢先，兩邊乘6即係3x 加 2x 加2，6x 減6，呢邊就兩邊乘2再乘4，即係乘8噶咯，8x 減8，乘2就外邊，乘4就入邊，4x 減1，係咪啊？應該係嘅。OK，好，跟住就 x 就大過等於8，and 同時間地就 4x 就哇咩嚟㗎？細過7，x 細過7/4。OK，好，咁即是話咧，如果畫圖嘅話，就係要7/4細過，另外要大過8，等於咁 and 嚟嘅本身，OK，即係同時間成立，咁但係你指兩邊又冇重疊部分，咁即係本身前面呢一條式就係 no solution。OK，咁連帶埋後邊我話另一個範圍咧，即係話你 either no solution 或者係大過10。所 cover 到嘅範圍咧，我都要嘅。即係你要諗啲數字，究竟佢 set 唔 satisfy 呢一對聯立方程咧？唔係呢對咁樣嘅 compound inequality 聯立不等式咧？咁你就要諗下嗰個數字會唔會 either 是但 fulfill 到任何一個條件就可以啦。OK，例如13得唔得啊？咁樣樣13唔得喎，唔係前面 no solution 包含嘅嘢喎。OK，咁但係佢係後面大過10嘅嘢啊嘛，跟住13係可以嘅。OK。咁9得唔得啊？咁9又唔係 no solution 包含嘅嘢，但佢又唔係大過10喎，OK，咁所以9就唔得啦。你可以咁樣諗嘅，OK，係啦，即係自己諗啲例子，自己撞啲例子出嚟，OK，咁所以 turn out 就即係話，咁橫掂前面嗰個 no solution 都唔會再俾到任何答案你噶啦，好彩你話埋第二個條件，咁所以 either fulfill 一個條件，或者而家講緊嘅就係淨係 fulfill 後邊 x 大過10嘅條件啦。就係答案嘅存在嘅範圍啦，咁所以答案係 A 嚟嘅。